咁開始之前，咁我就自我介紹下啦。咁我就一般叫張師傅啦。咁我亦都有教唔同嘅嘢，亦都學過唔同嘅嘢啦。整骨係比較多啲，即係譬如腳痛啊、手痛啊嗰啲類似跌打咁嘅嘢，但係又唔係跌打。跌打依家就冇咗手法。而你依家去睇跌打咧，應該就係敷藥、曬燈跟住就搽藥酒就差唔多嘅。但係我睇跌打嘅年代咧，其實係最主要係將啲錯位復健、理筋嗰啲咁嘢。但係因為現代咧投訴得太緊要，同埋好多跌打館咧，就算佢附喺中醫師裏邊，都係會有好多問題咁。與其有投訴，佢咪唔做咯。所以其實有好多人嘅膝頭哥痛，只不過係個膝頭哥歪咗。只要反覆扭佢咧，扭翻正，咁個膝頭哥就行得翻。咁以前跌打師傅其實點樣嚟咧？就係、啲人練武啊、拳擊啊、打仗啊，咁好容易就會有受傷。咁我哋中國人最叻係講咩？5000年文化，嗰5000年文化歷朝歷代裏邊最多係咩啊？戰爭，凡係戰爭就會有人受傷，所以我哋累積咗5000年咧，點樣去使用我哋嘅身體，就形成咗一本說明書。咁呢個就係中醫嘅背景啦。咁我咧就你話整啲乜嘢，其實好多嘢都會整嘅。不過除咗係一個中式嘅理療師傅之外啦，咁就係香港中醫養生學業公會嘅理事嚟嘅，所以喺即係無論係講醫療啊、講按摩啊、講整形啊、皮膚啊嗰啲都會有。好，咁咪直接咁我哋有6樣嘢啦。第一樣嘢就係人個定義同埋適用對象啦。咁長期病咧，我哋首先要注意咧，就係、例如糖尿病、心血管病、關節炎。關節炎包括係嗰啲類風濕啊嗰啲咁樣，咁神經系統啊咁樣。我哋要理解個對象究竟佢係邊部分多啲。咁如果嗰個係你自己屋企人，你一定好理解啦，係咪？咁佢係扭親啊、跌親啊，定係佢係有呢個糖尿病啊，或者佢有心臟病啊呢啲？咁喺呢個目標咧就係按摩咧，或者係推拿咁樣咧，你話可唔可以治療到佢哋咧？輔助治療係可以。其實好多病咧，包括糖尿病或者係關節炎咧，其實如果佢喐得多啲咧，佢就冇咁多病痛。咁胡風有講，一個人冇嘢做就要喐下，唔喐就有問題。咁周星馳都有講，一個人唔喐就同條鹹魚係冇分別嘅。咁你係自製緊自己嘅鹹魚。咁我見好多老人家咧，佢就係同我講話，我都唔行得，或者叫我行動唔方便啦，唔好話叫唔行，因為去廁所會行到去噶嘛。佢飲茶又可以行到去噶嘛。只不過你叫佢行商場、行公園，佢就話唔行得咯。係啦。我哋作為人咧，基本上係一個動物嚟嘅。動物咧，基本上就需要運動嘅。咁如果你每日可以行到有1個鐘，其實大部分嘅病痛都會行得翻到。聽清楚，大部分嘅病痛。咁行係有方法嘅，可能之後先講。咁你去護理佢嘅時候，你去搖佢喐佢咧，其實你就係幫佢做運動。嗱，有一句講法，
自己做運動。有錢人咧對人哋做運動，咁人哋做運動就咩咧？就係幫佢做按摩咯。好似係蔡瀾臨走之前，佢每日都揾成2個定4個師傅，就日日同佢按嘅，係啦。咁你話佢生活得好啲咪好啲咯，係。第二點多咗啦。長期病同長者按摩咧，其實咧就要注意一樣嘢，佢哋好容易會骨折。呢個骨折咧，即係話佢隻手舉唔起。如果你夾硬舉隻手嘅話咧，咁你唔係推開條筋，你係推斷隻手。因為咧，通常咧佢哋缺氣嘅話咧，咁就自不然晒向唔通笑咧，佢就會缺鈣。咁缺鈣咧，佢斷手就好似掰斷，比你掰斷枝蔗更容易。係啊，佢斷嗰下你係完全冇嚟得嚟反應，佢就已經斷咗㗎啦。尤其是呢個股關節，呢個股關節斷咧，即係佢會經過一個回浸嘅情況。佢斷嘅時候咧，就好似你撬一下咁樣，係啊。即係你攞住兩支木棍喺度撬一下咁樣，佢就已經斷咗啦。所以咧，如果隻手舉唔起咧，第一件事就係唔好夾硬舉起隻手，佢可以幾多就幾多。第一就係保護佢啦，第二就係保護你啦。即係無論你係做義工又好，你係打工又好，你整親人咧，大家都唔想，好肯定，冇人想發生呢啲事。但係整親咧就係整親咗嘅。咁隻手咧唔咬刀，個個都知。咁隻腳唔可以做邊個動作？其實好多人都唔知。隻腳就係唔可以喺床邊咬頭。即係當你個大髀喺個床邊嘅時候，你向後咬咧，連佢自己都唔知唔得嘅。其實你只不過摁下，咁就斷咗㗎啦。咁佢呢度輕嘅就捏裂，重嘅就個股骨頭就斷咗㗎啦。咁喺外表上面，其實你睇唔睇到呢啲咁嘅人係點樣嘅話咧？第一就係、你睇下手指甲有冇向上飛。如果你手指甲好薄又向上飛嘅話咧，咁佢裏邊嗰個骨骼同筋絡都係比較差啲，或者個手指甲好滑向下夾。即係向外揚出嚟飄。佢隻手指甲有一種向上飄嘅感覺。即係咁樣兜向上。一係就兜向上，一就掘向入。因為咁都唔算。係啦，兩種都係個身體有問題先會有。正常嘅指甲，你身體健康嘅指甲就係瓦筒型嘅、瓦片咁嘅樣嘅。係啊，你見到啲10隻手指向上飄嗰啲咧，就病鬼嚟㗎啦。向下掘都唔係幾好。同埋係咪即係會望嗰啲灰黃黃咁啊？灰黃固然啦，咁如果你指甲都灰黃咧，咁佢個抵抗力不足以去保護佢自己嘅身體，就係咁。所以第一件事記得，如果隻人係舉唔到手嘅，你唔好夾硬同佢。第二，如果佢隻腳唔可以向後咬嘅，即係呢個動作，就唔好夾硬同佢咬。你叫佢自己試下先，再唔係佢自己可能都會覺得佢好渣，可能口氣都唔夠力，佢會唔熟嘅。咁你都要注意，因為冇血就冇氣，冇血咧就好易睇，即係照睇佢冇血個樣，成個人沉晒啊、耷晒啊、講嘢都唔夠氣啊嗰啲，咁嗰啲你多啲送下佢背脊，拍下
佢背脊咁咯。所以咧喺保護佢之前咧，舉手嘅動作你就先叫佢自己舉，你唔好假設佢舉到幾個先。即係婆婆，我哋做兩下運動啦，你睇下你嘅情況係點啦咁樣啊，跟住咁樣又得，咁樣又得啊，咁樣又得啊，佢睇得一步，趴得起，咁你就同佢做手嘅嘢嚇，因為呢個情況喺我做緊我見過唔少，即係尤其是去醫院度做長期護理嗰啲咧，咁人哋打電話去。佢唔係長期對住嗰個人嘅，即係人哋嚟打電話，咁佢就應科就去做，即係唔係好熟悉個病啦。首先係咯，咁照正常咁樣，咪搖下隻手啊，拉下喐下咁樣，咁就斷咗啦。真係就咁就斷咗㗎啦，佢回起上嚟就係咁㗎。即係大家有冇食過蝦？應該每一個人都未食過都見過係咪？我哋點樣分一隻蝦係新鮮定唔新鮮？咁如果煮熟咗咧，冇錯。新鮮嘅蝦咧係爽硬，咬落去係實聲噶嘛，好硬噶嘛。霉咗嘅蝦，手摸都會爛噶嘛。嗰隻手就係咁，佢霉咗嘅手咧，個手較霉咗咧，佢就係、你真係唔使用力，佢就斷咗㗎啦。係啊，所以我就係話俾你聽，如果佢有長期病嘅，你要做舉手呢個動作，你第一件事就叫佢自己舉。哦，叫佢自己。係。舉咗兩下，你覺得佢冇問題啦，因為你好熟悉佢，梗係冇問題啦。咁你做一個完全唔熟悉嘅時候，咁你將呢樣嘢寫翻你自己嘅反射動作度，保護翻自己係好重要。評估下佢嘅活動能力，先至再問下佢咩唔舒服。咁佢多數老人家就係氣唔好啊，氣唔好啊啲啦，個背比較攰，心口比較攰，我覺得呢啲比較重要。好啦，咁你安全評估啦咁樣。如果你係做醫療嘅按摩，例如你喺鐵打館裏邊做，又或者咧你係喺你自己嗰個生意裏邊做嘅話咧，咁你最好咧就同病人咧就簽份協議書。咁呢份協議書咧，即係當然啦，我呢度寫得明啲啦，叫做，因為我只係講一個常識俾大家，唔係教大家做醫生啊，我一常識嚟嘅。呢個常識就係咧，同病人咧最好要簽份嘅同意書，同意嗰份病人咧，佢自己究竟有冇太過飽啦、太過餓啦、太過攰啦、太過辛苦啦，或者邊度有唔舒服，你要處理邊度。咁你寫文字之後咧，咁你就要去簽個名，寫翻電話號碼咁樣 ，OK 啦。好啦，假設你同佢練完之後，跟住佢話練下背脊啦咁樣，咁你練完背脊，佢就話佢背脊痛，咁個背脊痛係咪你形成佢背脊痛？唔知喎，你可能只係最後一根稻草嚟嘅，即係可能佢唔知之前去打波啊，去跳繩啊。或者甚至乎跳降傘定點樣啊？即係佢或者佢甚至乎去撞完車之後嚟揾你，好似唔係好舒服，不如練兩下啦咁樣。跟住喺呢度開始就發覺唔喐得，咁佢就碰你瓷㗎啦。所以呢一條咧教你點樣對付啲碰瓷黨，因為你寫咗你邊度唔舒服啊嘛，或者你係點解唔舒服啊嘛，你有幾唔舒服啊嘛，即係假設背脊，咁如果係撞完車之後。咁佢斷咗幾條肋骨嘅，咁你按完之後，咁佢心口痛啊梗㗎啦，之後唞氣唔順，咪話你撳佢唞氣唔順咯，係咪？咁如果佢之前同你寫去撞個車心口痛啦揾你整完之後，佢啲心理唔舒服想投訴你，咁你起碼佢都同你寫過，佢之前有啲咩唔舒服啊嘛，咁要鋤你嘅時候，係咪都叫唔知有冇用嘅嘢都有張嘢頂下啊嘛？
如果唔係，即係有乜嘢就冇焗到噶嘛，係咪？啊，所以呢個世界咧都仲有正義嘅，但係正義要你站喺光明嘅地方先得嘅。所以呢個通常你就唔係就咁一張白紙俾人寫嘅，一定係有冇過機啦，有冇過飽啦，有冇太緊張啦，啊，有冇邊度唔舒服啦，或者你寫低你今次想處理嘅問題。咁你寫低你想處理嘅問題就係嗰個貓嚟。有冇唔明啊？有冇講得太深啊？定講得太快？咁你呢個詳細嘅健康評估，梗係包括佢嘅活動能力啊，你望佢嘅面型啊、面相啊各樣嘢啦。你見到佢嘅樣成面都黑晒嘅，係啦，一睇就知佢行衰運嘅。咁你免得我就有咁聽得咁聽，啊，咁呢個係其中一個你自己對自己嘅評估，亦都係對佢嘅評估啦。好啦，咁呢啲可以知嘅病歷、用藥或者係當前嘅情況係點樣？啊，皮膚嘅情況、活動能力。如果你係同佢熟嘅，你就自然會知啦。但係如果你唔生嘅話咧，咁第一時間就睇皮膚。如果佢皮膚好鬆弛，或者係個皮膚咧好冇養分，咁你亦都要注意下。如果你個皮膚鬆弛冇養分咧，咁你就可以假設佢嘅肌肉同筋膜都係冇養分。所以做嘅時候又係輕手為主啲。常見嘅禁忌症啦，急發性啊、靜脈曲張啊、骨質疏鬆，咁或者佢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皮膚病？咁我諗就算你做老人院嗰啲，佢都會同你講嘅。咁呢啲就要戴手套啦。如果你係遇到嗰個人，佢比較大味啲啦，比較多油啲啦，因為老人家唔沖涼。多數1個半個月都唔會沖一次。對於我哋健康嘅人咧，好難理解。但係咧，當你老到一個上下情況之下咧，你就會發覺，沖完一次涼就攰好耐，一條氣都順唔翻。所以與老人家沖涼咧係一個大學問，甚至乎有義工隊係專門上去。十幾條友啊，抬住個浴缸上去個廳度同佢做沖涼呢樣嘢。好啦，咁如果佢嗰個問題係要戴手套咧，咁我就想同大家講下。你哋平時戴手套係戴藍色嗰隻啊，定係食雞嗰啲透明手套？即係一般用醫療手套。好啦，咁我就想分享一個小知識俾大家。我以為有撞用戴咗先。咁嗰啲醫療手套咧係橡膠手套嚟㗎嘛？你戴滿10分鐘，唔使10分鐘，5分鐘之後咧，咁嗰隻手套就濕晒㗎。所以咧，我建議你咧就準備2張青布，一張就擺枕頭，一張就擺長輩。係啦，咁你嘅手套咧就幾耐都係掂住手，就唔會話咧濕到要換嘅。起碼可以捱一段長時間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呢個有時分分，好可以㗎。我想搶咪講少少嘢先，唔好意思。因為你頭先有啲同事就遲咗入嚟啦，咁就溫馨提示你嘅電話就搞翻靜音嘅。咁我簡單講下今日嘅流程。咁張老師咧會講呢幾個議題啦。咁你可以諗定，大概4點半咧有個發問嘅，有咩唔明咧就可以問。特別係喺太子陽光社嗰度咧，有幫啲長者按摩嘅。咁譬如你嗰個長者咧，就邊度唔舒服啊？要點樣按咧？咁一陣間喺發問嗰度都可以問啦。咁大概5點鐘到咧有個手法示範，咁你哋都係可以問，不過點樣做啊會好啲咯。
咁嗱，呢個係張偉樂師傅啦。咁我點識佢咧？我就之前喺北角係咪啊？北角。喺個地方會。咁其實你哋有啲都上過佢有個公益堂嘅。咁我之前識佢咧，就係因為有個課程叫8把半啊。8把半鎖咧，即係一個好嘢嚟嘅。咁嗰陣時上堂咧，我記得要幾千蚊㗎。咁我見阿張老師咧，其實佢講得好精彩嘅。咁好開心咧，佢今日又肯過嚟同我哋講個公益堂啦。咁啊，俾少少掌聲啊！係啦，咁如果之後有啲咩公益堂咧，就都會再通知各位嘅。好，唔該晒。